咧，我哋又請出一對拍檔，就係唐太同埋李紅，送俾大家嘅係遊龍戲鳳啊！嗱，俾多啲掌聲佢兩位啊！大家好，今日送俾大家遊龍戲鳳。喂喂喂，伙計！酒都未沾唇，你先來一個貓面。你斯文應尊重，點菜之為師。酒菜就慢慢嚟。我想一個芙蓉面，你鬧就隨便鬧，我都係要摸你一摸添啊！係啦，大姐，你叫咩名啊？我阿公叫做阿龍，我叫做阿鳳喎。人人都叫我鳳姐㗎。哦，原來你叫鳳姐啊！個名講得真係甜咯，甜啊甜！啲兄你叫鳳雅姐咩？確係啊甜，可惜個店馬名甜啊自然，龍與龍年配真係笑話，應該孖我結婚。今日龍鳳店解下龍鳳宴，我哋兩家只係龍鳳幫，配得好啱線。問你禮金全利，有心的菜你就快啲，我唔願聽，等到你拜年。任你龍強鳳啊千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鳳姐將一身馬獻啊！奇逢萬里連牽一線，我做到當今帝子只係龍，龍你就會飛上天啦。何必疑心瞞騙？家陣確係犯咗啲，有憑據㗎喎，當今寶人在目前。係騙案啫，我唔係呃你嘅。好多謝晒阿唐太同阿 Joyce Lee 李紅，哇！非常之生鬼喎，唐太今晚係啦，非常之好。阿唐太係呢啲老友獻花俾你啊！嗱，幫下手，唔好走住，埋啲影下相係啦，埋翻啲嚟啊！你影相啊？邊位要影咗相先？係啦。大家邊啲老友記幫手影啲靚相？等等先嚇，係咪話？稍等。企埋啲人啊嘛，企前啲啊嘛，企前啲嚟啊！有啲夥伴話想你哋企前啲，係啦，大家開心影下靚相。好嗱，仲有一位上緊嚟，好啦。
加埋呢位就之後我哋影翻幾幅靚相之後就繼續係啊快啲係繼續。OK 好啦，多謝晒唐太同埋李紅嘅遊龍戲鳳之後咧。